我唔要同你做朋友啊！我要做兄弟。皇天在上，今日我倆結為異姓兄弟，今後有福同享，有禍妥當。喂，嗰個同字嚟噶，有禍同當啊！啊，估唔到我仲識多你一個字啊！啊，林大哥，老兄，你嘅年紀比我稍大，應該你先係大哥。唔係，我哋要武功結交，梗係要用武功分大細啊！你武功高過我，梗係你係大哥啦嘛！你武功高過我，你係大哥。唔係，先貴者為帝啊！嗱，先貴者為帝啊！呢啲係規矩嚟噶。君子一言，快馬一鞭，係你話先貴者為帝噶。我跪老咗先啦。大哥，你咁樣係趴唔係跪，啊要跪都係我夫君跪先係噶嘛。大哥，哎呀，其實我份人都冇乜分大細嘅，邊個大邊個細冇所謂啊！師傅，咩事啊？大批官兵嚟緊捉你啊！吓！我今日結拜結得咁開心，邊個夠膽嚟捉我啊？邊個啊？係陸謙啊！陸謙，啱啦！我都唔知想打你幾耐嘅，你個冚家鏟！大哥，你不如入內堂比比先啦。而家邊個係大佬啊？啊！